每個靈魂都帶住使命嚟到呢個世界，你哋又相唔相信呢句說話呢？2年前嘅我同屋企人關係好差，我哋對話入面永遠都係今日唔返啦，唔食飯，同埋 no。直至有一日，家姐，媽咪打隻貓貓返嚟啊！佢就叫虎虎啦，成隻老虎咁。就係因為呢一句虎虎，徹底改變咗我。以前成日唔返屋企，而家陪虎虎玩，帶佢睇醫生，餵佢食飯。虎虎仲好似有魔力咁，令到我同屋企人嘅關係慢慢變好。呢個家終於有咗溫暖，所以我硬係覺得呢隻貓貓好特別，但係又講唔出有咩特別。有一日，虎虎突然之間唔食嘢，唞氣仲好辛苦。當時獸醫話佢只係氣管有啲發炎，開咗啲藥俾我哋，但係食咗幾日，佢嘅情況冇好轉，仲越嚟越差。我哋即刻帶佢返獸醫度，先知原來佢患咗腹膜炎。嗰晚佢情況急轉直下，幾乎唞唔到氣。快啲返嚟啦，佢好似就嚟唔得啦！我一邊喺網上面揾呼吸機，一邊飛車返屋企。一入到門口，虎虎依然趴喺平時最鍾意嘅梳化仔度迎接我。佢用盡最大嘅力氣望向我即刻抱起佢，同佢講咗一句：我以後會多啲返屋企㗎喇，照顧好爹哋媽咪，你放心啦。嗰刻時間好似停頓咗咁，低沉嘅一聲，佢就離開咗我哋啦。嗰段時間我真係好崩潰，但係親手帶佢返嚟嘅媽咪比我更加傷心，加上佢有長期病患，為咗安慰佢，我 send 咗段說話俾佢，內容大概係話：而佢俾我嘅回覆係：喪禮嗰一日真係好好天，陽光普照，明明前嗰幾日仲行雷閃電黑色暴雨㗎。望住虎虎安詳嘅睡容，我好似終於明白到，原來媽媽會用盡全力完成佢哋出現喺呢個世界嘅使命。虎虎係嚟幫我哋修補家庭，而我嘅使命就係好好咁愛呢個家。